people born in year the rabbit, they are in some kind of conflict. 在風水來說，就坐太歲，就是發了太歲。咁坐太歲嘅朋友咧，就唔適宜講。吳子平師傅你好啊，咁今年係2023年兔年，咁我就想問下屬豬嘅朋友今年嘅運程係如何呢？嗱，屬豬嘅朋友咧，同兔係正三合，係今年12生肖裏邊最好嘅生肖。嗱，即係話有得到太歲爺嘅大力幫助，丁財兩旺。丁即係朋友會好多啦，財即係揾到錢啦。同時嘅豬嘅朋友今年驛馬星好強噶，所以會特別中意咗旅行。咁啊〜驛馬通財越喐咧，個財會越多，咁啊即係大展宏圖，係喺今年啦！恭喜屬豬嘅朋友。咁我哋就有一位屬豬嘅朋友啦，咁佢就係讀緊書嘅，咁佢啱啱就想申請呢個大學，咁佢有咗一個問題啦，佢就諗緊去美國讀書好啊，定係去歐洲，抑還是留翻喺加拿大讀書好咧？對呢個方面你有冇咩意見咧？嗱，因為佢今年個豬係好多方面都會幾成功，3度都有大學收取佢唔出奇。咁樣邊度最好咧？我覺得係因為美國嘅2023國運麻麻啫，所以我同埋歐洲本身都有問題經濟方面，所以我如果睇翻加埋個大局咧，我認為都係留翻加拿大好啲。唔該晒伍師傅，唔該，恭喜發財。如意吉祥。